伊朗戰爭會唔會演變成為哈米吉多頓大戰？咁我哋睇下聖經點講啊？啟示錄16章呢度講話呢，有3個污穢嘅靈啊，亦都係鬼魔嘅靈呢，就出去到普天下眾王嗰度，叫佢哋呢喺神傳立者嘅大日聚集爭戰。咁呢個3個鬼魔呢，就叫眾王聚集喺一個地方，叫做哈米吉多頓。哈米吉多頓即係一個地方嚟嘅，係最後一場戰爭嘅。呢個係末日戰場啦，係啟示錄所講嘅善惡對決嘅最終戰場。嗱，呢度講緊哈米吉多頓點解嘅？即係咧係米吉多嘅山咁嘅意思嘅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地圖啦。呢個就係以色列嘅地圖啦。呢個加利利海咧，其實呢個係湖嚟嘅，啊一個內陸噶嘛。咁向西行咧，再落少少咧就係拿撒勒，就耶穌生長嘅地方啦。咁向南落，再向西行就米吉多，米吉多就係呢度啦。米吉多咧就係4福音咧就係冇提及到嘅，咁就舊約有提及嘅。嗱，呢個米吉多嘅地方，現今個米吉多就咁樣嘅，一塊好似平原咁，但係咧其實高咗少少嘅。呢度好似有個山咁，但係唔係好高嘅。呢度附近有啲公路啊咁樣嘅。呢個係中東嘅地圖啦。呢度就係伊朗啦，以色列就呢度啦。伊朗戰爭會唔會演變成哈米吉多頓呢？係唔會嘅。原因呢有3個啊。第一呢，伊朗距離以色列太遠啦，係1789公里，唔可能派兵前往該地㗎啦。伊朗喺呢度啊，以色列呢度太遠啦。如果伊朗派兵去以色列呢，係要經過伊拉克啦，同埋約旦啦，但呢2個國家都唔會俾伊朗即係經過嘅。咁第二個原因咧，鄰近國家兵力太弱咧，唔可能派兵挑戰以色列啦。以色列呢度咧，佢上邊就係呢個黎巴嫩啦，黎巴嫩好弱嘅啲軍力就唔會派兵打去以色列㗎啦。咁約旦咧，約旦亦都係唔係好強嘅國家啦。咁呢個埃及咧，軍事雖然強，但係佢同以色列咧冇敵對關係㗎嘛，佢冇可能會派兵去以色列啊嘛。咁第3個原因咧，米吉多係冇軍事或者經濟價值。我頭先睇個圖都係一塊平原咁上下啦，係即係冇乜經濟價值啦。係以前咧都話係有啲軍事價值，但係而家係冇啦。咁呢一個啟示錄嘅作者咧，要話係米吉多咧係最後大戰嘅地方咧，因為以前咧呢度咧係打過好多場戰爭㗎啦。最出名就係公元前15世紀啦，即係佢而家係3500年前啦。埃及軍隊咧同埋迦南附庸國聯軍咧喺米吉多打過一場仗啦。咁咧最後埃及人擊敗咗呢個迦南嘅軍隊啦。咁另一場仗咧就係士師記第5章記載，就係迦南諸王咧。即係有幾個王咧喺米吉多度打過。咁咧列王記下同埋歷代志上歷代志下呢都講另一場戰爭嘅，就係呢個約西亞王咧，就係米吉多咧俾人殺死咗。但係雖然話佢哋2個講嘅嘢，即係列王記下同埋歷代志下講。都係講同一樣嘅話，譬如約西亞死咗，然之後將佢屍體送到耶路撒冷，但係原來佢兩度講嘅嘢有啲唔同嘅，就係列王記下咧講到話係埃及王咧殺死咗佢，咁另一個咧歷代志下就話係弓箭手射死咗約西亞王。咁我又唔知邊2個啱啦。總之就呢個係啟示錄嘅作者咧，就係認為咧米吉多因為以前打過好多場仗咧，咁
最後嗰場仗咧都應該喺嗰度打㗎啦。